好啦，咁啊，即係第18題啦。就問你邊一個襟棚係有 hydrogen bond 氫鍵？咁啊，form hydrogen bond 咧有兩個條件嘅。第一個咧就係有 H 先啦，佢要黐住嘅係 FN 或者 O atom。OK，呢個係一號條件。二號條件咧就係呢啲嘅 FNO 咧要有 lone pair。OK，呢啲嘅 FNO 咧要有 lone pair 嘅 electron。OK，咁但係今次咧，其實你望一號條件咧已經搞掂噶啦。點解咧？一號咧叫 CH3F，CH3F 邊度有 H 黐住 FNO 啫，都冇啦。所以一號咧就拜拜。好啦，縮細啲先啦呢度。好啦，咁之後到2號，咁2號咧就係叫做CH3 就 NH2。OK， 咁當然有我哋嘅 H 黐住 FNO 啦，係有嘅。當然個 N 仲有 lone pair 嘅，咁所以2號咧係正確嘅。OK， 好，最後第三個叫做 C。就 double bond O 同埋 HH 都係啦，你都揾唔到 H 黐住 FNO 嘅，咁所以又係拜拜。咁都係 only 就係 B for boy。